你們是不是預製菜嚟的？很可以，這種都是現殺現做的。而家係5:14，成間餐廳咧5點零咧已經坐滿晒人。香港賺錢，杭州花5點都未夠，而家就嚟到食我哋嘅晚餐。聽聞有一間餐廳咧就裝修得好靚喎，不過咧就係好平價，非常之親民嘅價錢嘅。哇，有好多呢啲必吃榜嘅喎，依家去睇下。你們是不是預製菜嚟的？很可以，這種都是現殺現做的。全都現做的。其實咧呢度啲價格咧都好親民嘅啫喎。蝦球咧30零蚊，芋頭啊30幾蚊。我哋喺深圳食啲普普通通嘅餐廳都唔止呢個價啦，唔好同香港比啊，香港梗係冇啊。你哋有時咧都會驚咧呢啲所謂嘅蝦球咧一紮都係嗰啲粉嚟噶嘛，睇到啦，大部分都係蝦嚟嘅。呢個蝦肉都係好新鮮，係爽喎個蝦肉，好正呢個蝦球。最緊要係點呀？5粒咧39蚊嘅，幾抵食啊！我點完單啦，到而家一上菜啦，大概都係5分鐘到嘅啫。啲人就話係咪咧咩預製菜啊？咁頭先一食完咧就係新鮮肉嚟啊，好開胃啊！咁就講明怎望咧都可以睇到脆皮啊，裏邊咧腍一滯，可能係咁樣嘅做法啦，但係個皮係脆嘅，冇預期望落咁好食。前日咧我哋就喺嗰個西湖旁邊咧食嗰個魚咧，嗰個泥腥味咧係比較重嘅，就可能係因為好魚啊。呢一度咧就係直接要個筍殼魚，呢個筍殼魚咧就完全冇泥味啊，就好啲啦。嗰個咧真係大鑊，唔係講笑，就好似酸酸地咁樣，唔係嗰啲酸菜魚嗰啲啊，呢個都好味啊，川香酥排骨啊！佢少少辣辣地味咧，我嚟送酒一流嘅，當係小食咁食係幾好嘅。蝦咧就正正常常，我覺得就冇乜特別。可能食嗰啲大頭蝦咁樣，有啲膏咧喺裏邊啊，都幾正嘅喎。雖然個味道 OK，但係佢哋呢一度係招牌菜嚟嘅喎，就未見到話哇好驚豔嗰啲啊。原來係每一個芋頭中間咧都有一塊肉㗎，我以為淨係芋頭啊，聞落就好香啦。呢個個芋頭就好腍好香喎。我覺得又係啲小朋友應該好中意食，即係我。呢個我都中意食，你要記住喎，呢個39蚊，抵到暈。咁多唔同嘅餸啦，最中意食邊一個咧？一定係呢一個荔枝蝦球，呢個咧真係幾正嘅。第二個咧都係要嗌嘅，就係呢個魚啦、糖醋里肌啦、芋頭咧，我覺得都係應該要嗌嘅。就呢幾個就係我首選。呢度係4點半開啊嘛，而家係5:14，成間餐廳咧5點零咧已經坐滿晒人。通呢邊啲人咧都係興咁早去食飯嘅，5點幾啫喎。我想問一下，是平常啊都是下午5點多啦，就已經這麼滿的了？差不多每天都是5點多排隊，5天都排隊，太厲害啦！我哋6個人點咗8個餸，都唔係好食得晒，500蚊埋單，睇唔睇先？如果喺香港嘅話啦，喺呢種咁嘅裝修嘅餐廳，2個人食啊都唔止500蚊啦，應該。咁我喺網上面咧就睇下啲人又話呢一度咧就係一般般，又話咩預製菜。我頭先啱啱問佢咧，佢就話唔係預製菜嚟嘅。講真啦，以呢個價錢、呢一個份量嚟講嘅話，仲要喺間咁靚嘅餐廳，唔係預製菜，咁又有咁樣嘅水準，我覺得如果嚟旅遊嘅話咧，絕對值得一試嘅。咁如果你下次嚟杭州嘅話，又會唔會上嚟呢度試下咧？歡迎評論區話俾我聽，記得點讚關注我啊！